Thank you, I love you. Good morning， 阿嬸。What can I do for you？ 講乜叫代話？我喺度做見習出納，叻來做乜叫代？長艇啊？長艇。四對寶啊，鬆啲手啦，我趕時間嘅話。唱幾大嘛？100話。100，唱500。500唱100就200就300就400係咁多500 1 2 3 4 5 5 4 3 2 1 500 100呢次啱，留翻個底線。搞掂，數多次100 200 300 400 500，多謝。范星賢，阿嬸，外做見習咋，做得唔好啊，炒魷噶。佢哋炒緊都得咯。我叉住你。做咩啊？喂，打劫啊！你向住呢度講打劫啊！吓，打劫！喂，定啲！你過隔籬啦，我係見習生嚟噶咋。我都係見習生咋。咁點啊？攞晒錢嚟咯。填咗佢先啦。有冇搞錯啊？提款咩而家？唔係紙仔都冇張，經理以為我係同你串通噶。啊！你喺後邊寫打劫2個字啊。寫好未啊？劫字點寫啊？攞嚟啦。劫字都唔識寫，劫字打劫。寫個章啊，唔該。啲字跡係我嘅，啲警察見到有排問噶，同我攞去公廁沖咗佢啊，沖乾淨啲喎，唔該。喂，又做咩啊？你未寫銀碼啊嘛？你打劫嗰陣唔寫銀碼，我將所有錢冚唪唥俾晒你，啲女職員知道啊，會話我冇膽喎。個10、100、1000萬。哇，成10萬銀啊！係啊。咁啊，一陣間唔該你，麻煩你用支槍指住我，俾個閉路電視影一影我好交代啲。我冇槍噶。冇槍點攞10萬銀啊？1萬啦。1萬夠唔夠啊？唔夠都冇法啦，鬼叫自己冇槍咩？1萬都要啊？你真係抵得諗啊，能屈能伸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櫃桶得翻2000蚊，不如我叫經理開保險箱攞珠寶俾你啊。喂，珠寶唔啱啊？2000蚊 OK 啊，攞嚟啊。2000都要啊？2000啊，快啲啦。不如咁啊，2000都要，唔好打劫啦。啱有2000蚊當我私人整你。咁點得啊？得，2000蚊買你消失啊嘛，又保住我份工，又唔使喺女職員面前失威，心甘情願啊，請笑納啊！唔得嘅，大家都係見習生，點可以咁對你噶？咁你想點對我啊？你搵嗰個人仔冇槍？唔係喐啊！打劫！全世界咪喐啊！邊個喐我就掟低邊個，攞晒錢嚟俾我！有冇搞錯啊？見習賊佬，你啊又唔帶槍又唔識學咩人打劫啊？篤住手指係想食大茶飯，個冇 call 你消失啦！好嘢！哇，好威猛啊！咁係啊嘛，做賊都唔認真，話明做賊啦，連槍都唔帶，實在太失策啦！點做賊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有我喺度，你唔使驚啊！我講嗰個咪冇槍嗰個哥哥咯。佢叫咩名啊？哥哥仔啊，你叫咩名話？ My name is Mo。無厘頭。